唔咬㗎。唔咬啊？嗰種唔係蚊子嚟，嗰種叫做蟲蚊啊。蚊啊？蚊。哦，蚊。蚊啊。蚊。蟲字度，即係佢個學名咧就係。你咪搞乾淨佢咯，佢哋就唔會話你啦，係咪？梗係啦，我都想整乾淨晒佢啊嘛。係。好似呢啲。咁你今晚點瞓啊？咁樣瞓到㗎啦，唔使瞓地都燒啦，係嘛？係啊。污糟邋遢我都唔想。咁你唔想都要瞓。你冇枕頭就咁樣瞓啊？有。呢度點瞓啊？你慘得過呢條友。瞓地下。係啊，佢真係瞓地下喎。係哦。呢啲咪仲緊慘，係咪？你都唔算慘㗎啦，係咪？係咪？總之。我叫佢執㗎啦，我叫佢喺度執嘢㗎啦。先嚟將啲人俾佢抌垃圾㗎。係啊。每日殺啲殺晒佢。我都好憎嗰啲烏蠅。係啊。你唔好鬧佢啦，佢都好難㗎啦，呢個老人家。好難佢啊！嗰啲花好多日㗎啦，今晚俾咗2盒新佢嘅，我抌晒舊嘅啦。佢頭先好驚啊！佢頭先好驚，佢都話自己喺度慢慢執咁樣㗎啦。你話影啊？俾你影。係嘛？你影到啦。係。會滅嗰啲。係啦。嗰啲蚊唔係蚊。瞓俾你睇。哦，好，你瞓俾我睇。你冇黑佢得㗎啦。一直係殺緊嗰啲蚊。因為嬲住啊，好唔自在嘅，你唔出聲我都係。一直殺緊㗎啦。你乖咯，咪殺緊咪乖咯。係啊。你俾你一個讚咯。佢嬲住啊。唔講你啊。你就咁樣瞓啦，夜晚啦？使唔使冚被啊？呢張唔係㗎，呢張係垃圾桶喎。俾你㗎。執翻出嚟㗎。咁你平時住喺呢度做啲咩啊？瞓唔瞓到啊？夜晚啊？好難瞓啊！有條僆仔啊，13歲嘛，成日嚟偷嘢。偷你啲嘢？偷你啲咩啊？係你問下你。我幫你問下睇先。Hello，佢話咧有一個小朋友偷佢嘢，係咪㗎？個僆仔。係咪僆仔？係咪偷佢嘢啊？13歲。係咪啊？有玩啊。從幾百次。佢話係喎。係啊，我冇講大話啊。係呢個講呢個。係好。嚇？咪幫你喎。佢幫我啦。你自己幫你做咩啫？你有手有腳係咪啊？佢有手有腳。人哋睇下，人哋咁大年紀啦。傷啊，周身傷。佢話識得揸小巴。佢識得揸小巴。係嘛？你當我噏真係50歲啦，巴揸到。咁樣執仲唔夠咩？你揸晒嗰啲麵包嗰啲唔要嗰啲咪抌咗佢啦，係咪？嗰啲圖嗰啲咪全部抌咗佢咯，係咪？你要唔捨得抌，呢啲咪抌咗佢，抌到呢度咯。賣得到。係啊，賣到你咪抌呢度咯，先去賣咯，係咪？唔會賣幾個㗎。係啊，你擺呢度咯，賣要一個就頂一個賣呢度咯，係咪啊？可以賣得幾多錢啊？好少啊，好過冇。買個俾你100蚊，你全部抌咗佢，唔使賣啦，全部抌咗佢，好嗎？嚟，攞住。邊啲啊？好冇？我睇住你抌，好冇 ？OK 噃？係啦，我唔捨得啦。你睇幾多蟲？呢啲啦。係啊。即係飲品嗰啲啊，呢個麵包冇要啦，抌咗佢啦，過期啦，抌咗佢算啦，抌咗佢呢度，係啦。咪乖咯。你係咪唔捨得整嘢㗎，叔叔啊？你食得嘅咧，梗係唔想嘥晒。你知唔知咧？你唔等咧，嗰啲蟲啊好多嘅。唔係唔關我事，真係唔關我事。你都唔想俾人針對㗎，係咪啊？你咪等咗佢咯，呢個飯盒唔要咪等咗啲入邊咯。食咗嗰啲蛋啊，同埋你想掉翻聽日食啊？請日掉啦你。唔好要咯，聽日就買咯，好冇？
你攞住聽日100蚊落去就去買咯，好冇？擺呢度，嗰啲蚊最中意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掉咗佢先啦，我唔捨得啦。你越唔捨得，樣樣都唔捨得噶啦。你今年有冇去翻工啊，叔叔啊？冇翻工。有冇攞綜援啊你？有。唉，你睇下你，對住咁多嘢，呢度一袋垃圾擺呢度，5要蚊先假。個個拖嚟嘅，正話擺嗰度，唔知點解啦。嗰陣時都係10萬樓下，而家千幾萬啊！幾百萬啦。會最衰咧就
我都知道你咧想堆住呢啲嘢咧，係因為咧你唔捨得等，你覺得實物嚟得好難。佢可以即係賣到錢。可以賣到錢。最慘啦！啲手推車，幾部都俾人偷咗。偷到清晒。點？嗰張床啊，就係呢張鐵床啊，彎咗嚟空晒嗰張鐵床。嗰個叫烏鼠嘅，佢話同我收埋佢嗰度嚟。如果第二個啊，都以為佢啊，點解你今日啊咁夜你都？我去睇下咯，執下呢啲嘢咯，唔好俾人投訴你啦，知唔知啊？係啊。快啲執埋咯。呢啲衫喺邊度啊？咁多啦，都話冇晒啦。我呢啲唔係你衫咩？一女咗。咁你冇換衫啦，自己洗衫咯。唔知我呢次即係出院啦。乜都冇晒。我要走㗎啦，慢慢揸啦啊！我走啦，拜拜。拜拜，得閒同你嚟添。好好照顧自己。